Hello，大家好，我係小師奶 Heidi。消費最緊要有性價比。嚟到雲南 Day 4嘅行程啦，咁我哋今日主要會環繞洱海嘅海東線，由酒店出發去我哋今日主要嘅行程之一就係去雙廊古鎮嗰度參觀古鎮入邊嘅大街小巷、玉基島、太陽宮、雙廊海街，跟住去咗一間臨海嘅餐廳食白族嘅特色菜。海西線值得去嘅地方仲有好多海鷗嘅小鋪頭，仲有影相好靚嘅文北村，仲有呢間超靚嘅 cafe。喺今集內容開始之前，大家記得幫我撳個 like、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咁我下次有新片呢，你就一定唔會錯過啦。多謝大家！喺大理嘅時間呢，好幸福嘅，因為我哋 book 嘅全部都係海景嘅酒店啦，咁所以今朝早呢，一望出去嘅海景呢，已經係超靚，對住個山呢，有啲日光曬到金黃色咁樣，咁間房呢係270度睇到海景嘅，咁真係好靚。呢一間呢，咁就包埋早餐啦，咁所以我哋先落去食個早餐先，咁都係普通嘅米線啦，同埋啲雜糧咁樣啦，咁味道都 OK 嘅，咁但係個景先係個主菜咯。呢個望出去嘅畫面呢，係勁有公路旅行嘅 feel 啦，咁如果一家大細嘅話呢，其實租架車呢應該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介紹翻我哋住嗰間民宿先，咁呢間民宿呢，就係483蚊一晚啦，咁佢個價錢性價比嚟講呢，我覺得都係 OK 嘅。咁佢嘅廁所設計就係咁樣啦，都有乾濕分離嘅，咁同埋都冇乜臭味，都合格嘅。同埋佢有個浴缸啦，都有提供一次性嘅薄膜。咁最重點就係呢個無敵嘅海景啦，咁望出去呢，就係一望無際嘅洱海啦。雖然我哋去嘅當日呢，下面有啲工程裝修緊，有啲裝修聲，但係望住洱海呢，係會感覺到好平靜嘅，因為嚴格啲嚟講，佢係一個湖啦，咁所以其實佢係好風平浪靜嘅。跟住我哋就 check out 去咗雙廊古鎮啦，咁打車呢，就嚟到呢個地方呢，咁就要步行嘅，咁就行5至8分鐘呢，就先行到落去個古鎮嘅大街啦。咁如果大家唔想行嘅話，或者係個骨力有限呢，其實可以打車去到碼頭附近嘅。因為我發覺呢度呢，有啲郵輪啦，咁佢一落郵輪呢，咁因為啲人要爭取時間啦，咁所以佢會有一啲小巴咁樣呢，咁佢就會帶你好快咁樣穿梭成個雙廊古鎮嘅。咁如果唔想行呢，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咁我哋呢就好無聊咁樣去咗呢間眼鏡鋪度睇啦。咁佢啲眼鏡呢就均一格99蚊啦。咁跟住 Keith 呢就買咗啲眼鏡夾啦，就夾住喺佢原本嗰副眼鏡嗰度，咁就可以擋下啲紫外線。點解話我呢度咧食呢度咧？呢啲係咩嚟㗎？浮游生物咁樣嘅？咩嚟㗎？唔知。哇！呢個 Oh my God！ 其實佢哋嘅古鎮呢，同香港啲商場一樣呢，都係大同小異啦啲鋪頭，咁所以呢，都係隨便行下。又買咗個呢個嘢，因為人哋編織得好靚嚇。跟住我哋就沿路去咗玉基島嗰邊啦，咁嗰度就有太陽宮同埋月亮宮啦。咁雖然我哋就冇搶到門票可以免費入去啦，咁但係純粹諗住去附近兜下都好嘅。又買咗一對，因為真係好靚。又見到呢間鋪，跟住覺得佢呢啲做工好靚，同埋佢係石頭做㗎。唔知點解嚟到呢一度呢，反而聽到好多廣東話，可能因為個郵輪呢，咁就帶咗好多廣東嘅人過嚟。呢度就係太陽宮啊，好隱秘嘅一個入口。如果要預約入去呢，要預早前一日，好似中午12點就要搶飛咁樣啦。咁但係太麻煩啦，咁我就冇搞啦。咁喺外面就咁睇一睇就算啦。因為呢度呢都係玉基島嘅尖端位啦，咁所以個風景呢都係好遼闊嘅。因為呢度嘅視野好好啦，咁所以呢，以前呢一度呢其實係攞嚟做炮台咁樣用啦，咁就抵禦啲外敵咁樣。因為啲路況呢都有啲高低不平啦，咁所以老人家行嘅時候都要小心啲。跟
住我哋就沿路喺玉基島度出返去呢個雙廊海街嗰度行啦。咁呢度就沿海啦，有好多郵輪喺呢一度停泊。點解呢間嘢周圍都有嘅？呢度仲大間喎，你睇下。路過咗呢個南兆豐城島之後呢，我哋因為行得有少少攰啊，跟住呢就揾到呢架車仔呢，咁就載我哋去食飯嗰間餐廳。1公里話近唔近話遠唔遠，但係行嘅呢啲村落嘅路呢，真係冇搞。哇！勁嘅駕駛技術先可以轉到。坐完呢一程超級燉嘅車之後呢，我哋就嚟到呢一間白族燒烤嘅餐廳。因為一睇個樣就知係遊客啦，咁佢就直接叫咗我哋上面呢個睇到海景嘅閣樓仔。如果唔係佢，如果一大班人食嘅話呢，係有一啲坐喺室內嘅位置嘅，咁就喺呢一個庭院裏面。好吸引啊！呢個係雞絲涼麵，呢個係薄荷炸排骨，係最好食係邊個？最好食係呢個五花肉。第二名呢？第二名就係呢個酥炸雞。第三名呢？就係呢個玫瑰酸奶。呢個喺美團加購嘅玫瑰酸奶呢，有驚豔到我，因為佢個玫瑰醬呢係超好味啦，佢係有少少真蜂蜜嘅嗰種膠膠地嘅口感啦，咁就食落去呢，係感覺到個真材實料，同埋佢啲玫瑰味都好香啦。跟住後尾問佢，佢冇得賣咯，所以有啲可惜。呢間鋪頭呢，我感覺應該幾有錢啊，因為佢個廁所呢都係比較新少少嘅裝修，就唔似鄉下啦，咁所以去廁所都係喺呢度去買。順豐都要用呢啲車仔先入到嚟啊！冇諗過呢，回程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呢度係好多車入嚟，所以我哋基本上等咗陣間呢就有車啦。15蚊兩位，跟住又出返去啦。喺村口度影相嘅時候呢，都 keep 住有人問要唔要上車啦。但係大家記住就係最好都係打返車啦，因為其實都唔知幾多錢，咁所以費事講價，咁直接都係用返滴滴打車，咁就最安全啦。跟住呢，我哋就打車繼續向住呢個路線進發啦。沿路呢，有時都會有好靚嘅冬櫻花啦。原本我哋都有考慮去鹿餓山啦，但係因為睇到小紅書有啲人話其實都係一個爛窗，跟住但係要行好長嘅山路落去啦，咁啊 keep 整親隻腳就無謂落去搞啦。呢度就係小葡萄啦，我哋啱啱喺車上面見到好靚之後，就覺得要落車嚟睇一睇。成條線都係海鷗啊！應該都有2-3公里長啊！呢度。沿路呢，有好多人會問你要唔要餵海鷗啦，跟住啲婆婆呢就會叫你買佢哋啲糧啦，1蚊1包咁樣啦。咁但係呢，其實餵海鷗係唔得嘅，因為呢，海鷗呢係有佢哋要食嘅食物啦，同埋唔應該餵啲野生動物咯。咁所以如果大家遇到有人叫你買嘅話，咁最好都唔好啦。跟住我哋就去咗文北村啦，呢度係好多影相打卡位嘅一個地方。
呢度最靚呢，我覺得係呢個彩虹嘅欄杆啦，因為佢嘅顏色好繽紛。路邊都會有得賣氣球啦，但係唔建議買，因為其實係控制唔到佢嘅方向影相咯。跟住我哋就去咗呢個日落山海嘅 cafe 啦。咁本身啱啱開始入去嘅時候，心諗哇中伏啦，點解好似好細間咁樣嘅？因為佢逼你一定要喺門口買咗杯嘢飲先啦。跟住呢，一人一杯嘢飲係最低消費啦。咁然後買完呢，入到去裡面先發現，原來裡面都幾大嘅。不過就人有啲多啦，因為佢哋都係嚟影相啊、打卡啊，咁所以呢，都有啲 full 嘅。以為好細啦，但係原來佢都係一個好窄長型嘅設計。佢點解仲要揾翻我啊？咁佢成個場行晒都幾攰喎。全場我覺得最靚呢，有呢個打卡位啦，但係佢話呢，適合發癲多啲喎。從來未試過咁清新脫俗嘅感覺。臨近日落，啲嘢食都到啦，咁我哋就揾到個好位呢，咁就坐低咗飲杯咖啡同埋食下嘢啦。10萬人拎到嘅本書。因為最靚日落嘅時間已經過咗啦，咁所以嗰啲雙拍無力園嗰啲呢，就已經係走咗啦，咁就變相場內少人啲呢，咁啲打卡位呢，都可以容易啲排到。門口最後一個打卡位，仲有呢個勁多人拎到嘅杯。原路返去嘅時候就經過另一個網紅景點理想邦啦，但係因為其實啲人講呢度都係比較人造啦，所以我哋就 skip 咗呢個景點啦。然後我哋就去到我哋今晚所住嘅民宿啦，就係呢一間鎮彩瑤啦。咁佢亦都係一間海景嘅民宿，咁就對正住個海景，咁個裝修咧都係靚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晚咧就會 stay 喺呢一度。而個屋主咧都好熱情啦，咁佢直接幫我哋拎咗行李上去。因為淡季啦，咁佢就幫我哋 upgrade 咗去呢間302號房。我哋喺大理第3間酒店，好似都幾骨子喎。呢個係沖涼嘅地方，呢個係廁所。哇！呢個床地聽朝早應該好靚，希望係太陽光咗啦。如果唔係睇唔到都幾 sad， 因為出面呢係海景嚟㗎，呢度全部都係海嚟㗎。本身我哋行程諗住返市區食嘢嘅，不過呢實在太攰啦。呢度離市區呢打車又要20分鐘，咁所以放棄，直接美團外賣就算啦。30幾蚊就30蚊咋，就食咗一餐啦。嗌咗個廣式臘味炒飯啦，跟住有滷水雞翼啦，同埋一個炒麵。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你都睇到呢一度嘅話，就記得幫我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我哋有機會下次再見啦，多謝晒大家，拜拜。